Hello，我係阿俊啊。咁今日咧帶大家睇嘅鼎盛廣場一套細單位嘅。而家我哋係喺商業樓下嘅啊。我喺身邊咧就係我哋見得到嘅，之前係鼎盛廣場嘅一個酒店啊。而家翻裝修啊，換咗其他嘅一啲商家嘅。咁啊，後邊最高嗰個寫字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承建一中心啦。我哋再翻嚟睇一睇我哋樓下嘅商鋪啊，佢見得到嘅，佢有佢嘅一個咖啡店啦、眼鏡店同埋啲藥房嘅。我而家就喺正嘅嗰個樓下，就係我哋一個東華大道同埋金匯大道嘅一個交匯處啊。咁我哋知得小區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天虹商超啦。天虹同埋英之王文化廣場都係喺過馬路對面一個紅綠燈啫個距離，所以呢度嘅生活嚟講，大家都知都係比較方便嘅。啊，包括我哋呢個小區咧，去我哋區政府嘅對面啊，即係區政府嘅一條主幹道金匯大道後邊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區政府廣場嘅，超8000平方嘅一個公園嚟嘅。咁除咗呢一個區政府廣場之外咧，我哋身後邊呢條金匯大道同埋東華大道嘅交匯處，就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半島公園啦。啊，半島公園我哋都知啦，係淡水最大嘅一個河濱公園。所以我哋呢個小區點講呢？雖然佢唔係好大，得3座一座寫字樓、一座平層、一座 loft 啊，唔係好大嘅規模。但係點講呢？呢度嘅生活咧氣息，大家見得到。而家係晏晝4點30分左右啊，人來人往嘅啊，人流都係比較充足嘅啊。周邊嘅衣食住行都係冇咩問題嘅。啊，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個屋苑啊，睇下咩？啊，依家嚟到我哋嘅屋苑裏面啦。啊，呢一座咧係一個公寓式嘅住宅嘅，係可以入戶嘅，70年產權。咁我哋今日睇嘅呢個細單位咧，係業主之前自己住嘅。啊，入到嚟可以見到啊，佢門嘅一個設計咧都係比較現代風格嘅。啊，一入嚟咧，我哋見到個裝修保養都係好 OK 嘅。嗱，個業主咧之前自己住嘅，打包啲嘢仲未攞晒嘅。我哋可以見到成個屋苑咧好少女興呢個少女風嘅。啊，之前個業主係一個女仔嚟嘅。啊，佢自己住嘅，而家係搬走咗嘅。我哋入門見得到啦，左手邊係我哋一個廚房同埋個廁所嘅，全部呢啲都係貼咗瓷磚嘅。啊，可以見得到之前個業主咧係比較中意乾淨嘅。我哋見得到啊，佢執得都係好企理嘅。啊，包括啲設計啊，你睇下廚房同埋廁所呢啲全部都鋪埋瓷磚嘅。咁個收納櫃咧，佢都係全部都係收納埋嘅。啊，而家我哋再睇下個廁所大概係有2.4個平方嘅。啊，馬桶呢個位都係冇問題嘅。啊，上面係有個架仔同埋個抽風扇嘅。咁呢度花灑淋浴區啊，同埋個洗手盆，全部都係色調比較乾淨嘅。啊，都係自己之前住過嘅痕跡嘅。啊，睇下佢嘅一個色調搭配咧，都係而家都好多人都可以接受嘅。咁佢專登咧係喺呢度做咗個櫃作為一個隔斷啊，隔開嚟我哋一個空間嘅。咁廚房咧係有2.4個平方嘅。啊，剩低咧係我哋一個餐客廳啊，同埋我哋休息區嘅呢個地方嘅。佢呢度咧佢係冇裝個電視嘅。啊，個業主咧佢係裝咗個幕牆嘅。啊，呢度可以通電啊，然之後呢度就可以睇電影啦。啊，都係比較溫馨嘅。啊，我哋再見一見佢梳化呢度啦。啊，可以見得到嘅都係比較少女嘅啦。包括牆面呢啲燈飾啊、裝修啊，都係比較多人中意嘅。啊，咁我哋入嚟呢度咧，可以見到佢呢度又放到一個櫃哦。收納嘅空間係比較充足嘅。啊，同埋啲壁畫裝飾啊、收納櫃啊，顯得呢度特別多人中意嘅。咁我哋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主人房係有10個平方嘅。啊，見得到嘅，佢放咗一張米8嘅大床。啊，呢度佢留咗個櫃嘅一個位置。啊，到時我哋可以做衣櫃啊，都係冇咩問題嘅。啊，咁空調咧係用咗 TCL 嘅。啊，呢度成面落地窗。啊，而家係晏晝落班嘅時間，接近5點鐘啦。個採光咧完全都冇影響呢一度嘅。啊，最後佢呢度有個陽台嘅。啊，陽台咧佢係放咗空調架同埋個洗衣機嘅，大概都有4.6個平方嘅。啊，平時曬衫都可以放上邊嘅，會見得到嘅。啊，熱水器佢係放咗喺出邊嘅。啊，
成個空間嚟講咧都算係比較實用嘅，比較適合兩口之家呢啲得閒翻嚟度假或者養老退休都係冇咩問題嘅呢啲生活嘅一個產品嘅。嗱，個屋苑咧，但係大家睇完之後咧，可以見得到嘅。而家我哋總結下呢套屋啦，總面積咧係46個平方嘅，而家業主係19萬就可以出嘅。咁優缺點同大家講一講啦。優點就係而家個屋苑咧，樓下商業係比較方便嘅，大家都知啦。除咗我哋對面嘅天虹英之王同埋承建一中心呢啲商業咧，另外我哋嘅三和醫院中醫院都係喺1公里嘅範圍。仲有我哋樓下係可以去到我哋區政府廣場嘅一個休息區嘅，同埋我哋嘅半島公園啦，淡水最大嘅河濱公園，所以生活配套嚟講，相對就會比較便利嘅。仲有一個就係好似我哋而家見到嘅，成間屋苑嘅一個裝修保養都係比較新淨嘅。個業主咧頭先講咗啦，佢啱啱打包完啲嘢，仲未帶走嘅，自己而家係換咗其他地方嘅，呢個細單位就空咗出嚟，所以而家係誠心出售嘅。咁缺點都同大家分享一下嘅。缺點就係小區嘅花園唔係好大咯，呢個都係實話實講嘅。但係居住嚟講咧，就睇你有捨有得咯。喺呢個中心嘅位置係嘛，同埋個戶數會比較多。咁如果想了解更多房產資訊嘅，隨時都可以聯繫我。